到第二題啦，咁我哋而家有一個指數嘅題目啦，咁你會見到4個選項咧都係9做一個底數嘅。咁所以我哋做嘅時候咧，就會想將呢一啲3做底數同埋27做底數嘅嘢咧，就變翻做9做底數嘅。咁我哋可以將呢一啲嘅指數拆開啦，變做9嘅3n 次乘翻9，咁啊除翻3嘅2n 次乘以3嘅3次。咁啊隔離嗰個27嘅話，咁啊27轉9，如果覺得有啲困難咧，咁我哋可以首先寫做為3嘅3次括弧 2n 加1次先嘅。咁所以你就會有9嘅3n 次乘以9咯，除翻9嘅 n 次乘翻27。咁啊呢嚿嘢咧，你就可以變做為乘翻3嘅6n 加3次啦。咁一樣啦，又可以將佢拆開變做為9嘅3n 次乘以9，除翻9嘅 n 次乘翻27，就再乘以咁啊3嘅6n 次。嗱3嘅6n 次咧，咁我哋知道3嘅2次就係9嚟噶嘛，咁所以9係我哋嘅 target 嚟嘅，咁所以你可以將佢拆做為2乘 3n 次，咁所以就會係9嘅3n 次啦。咁所以呢個位置咧就會係9嘅3n 次，就係呢嚿嘢。咁但係唔好唔記得仲有個3嘅3次㗎，咁所以呢度仲要乘翻個3嘅3次係27嚟嘅。咁所以你見到個9同27約咗，剩翻個3啦，係咪啊？咁但係個3如果再乘27咧，咁啊3乘27咧就會係3嘅1次乘3嘅3次，咁就係3嘅4次，咁即係咧9嘅2次咯喎。咁所以呢個位置咧仲有個9嘅3n 次可以約咗啦。咁所以剩翻嘅答案咧就會係1 over 9嘅 n 次，就再乘翻9嘅2次啦。咁所以就會係1 over 9嘅 n 加2次。咁但係咧你係揀唔到呢個答案嘅，因為佢要咧你轉翻做負次方，咁所以就係9嘅負括弧 n 加2啦。咁即係9嘅負 n 減2。咁所以你會圈到咧答案係 A 嚟嘅。